歡迎收睇海南島三亞規劃行程全攻略。記得睇片之餘呢，訂閱我個 Archive 頻道，遲啲有新片會通知你嘅。多謝大家。今次呢段片呢，有咩介紹俾大家呢？我哋一齊去邊睇睇。會介紹一間大東海嘅海景酒店，介紹俾大家。睇下個風景幾靚。會帶大家去鹿回頭嘅風景區，睇下日落同埋海灣嘅美景。又會介紹海南島三亞嘅鮮芒夜市俾大家，嗰度有好多海鮮食，同埋有購物嘅地方。冰箱貼啦，好多喎。呢邊啲食店咧就模仿呢個台灣嗰啲嘢喎。又會帶大家嚟天涯小鎮睇一個海灘，揸張靚卡影下相。好，由天涯小鎮落到嚟啦。咁咧呢個灘咧就唔係好大嘅喎，因為水漲嘅關係咧，企滿晒人嘅。又會帶大家出海遊下船河，睇下海景，仲可以玩到好多嘅不同類型嘅水上活動。係啊，呢度有比加超經過，呢度玩緊直立板啊，直立板。呢度玩緊海上飛龍啊！海南島呢度好多名車㗎，嗱有一架勞斯萊斯啦，嗱揸得幾快。除咗去玩，都會帶大家食下海南島嘅特色菜，譬如呢個燒雞飯幾特別。夜市啲人點樣食海鮮啦、椰子飯啦，都會介紹俾大家嘅。咁啊，仲有椰子雞火鍋啦，同埋當地出名嘅虎婆香草鴨啦，都會為大家一一獻上。最後呢，帶你大家去 CDF 三亞國際免稅城買下手信，買下免稅品。好，繼續結清啊，各位。好啦，海南島咁多嘅嘢，我哋一齊去邊睇睇。早晨啊，8點零鐘咧就嚟到呢個機場，搭呢個 Hong Kong Express 嘅機，我哋搭2個鐘頭啦，就會去到海南島嘅三亞機場㗎啦。好，let's go。快換個獅頭，哇個獅身，哇個獅尾，一出到機場咧就 call 網約車返酒店，咁注意咧網約車地點咧喺嗰度距離都有成200米左右到嘅，咁大家睇睇 GPS 啦。
眨下眼嚟到酒店大堂，放低啲行李先，跟住未攞房錢，我哋出去食啲嘢先。賣嘢最簡單啦，馬上買咪得咯。行咗一陣商場，嚟到呢間叫做文昌老街筲箕飯，我哋入去睇下咩環境先。環境都幾寬敞嘅，咁啊都有幾啲特色嘅裝飾咁樣嘅。咁我哋咧就揾個位坐低食下嘢先。呢個就係筲箕飯啦，睇下個樣。嗱，食咗個彎嗱，咁咧就係啲帶子咧就好味嘅。嗱，啲麵咧炒似我哋啲炒麵咁樣嘅。咁另外一隻雞咧就好滑啊，文昌雞好滑啊。咁另外咧啲蝦咧炸到卜卜脆，好脆好香口。咁啊啲豆亦都好正路咁樣啊。咁加埋兩個汁咧就好 match 嘅。咁啊飯亦都好豐富啊。咁啊呢個 OK 嘅。大眾點評特價清補涼10個08。睇下清補涼裏邊有啲咩先。嗱，有西瓜啦、綠豆啦、紅棗啦、啲豆啦，咁啊都幾好味嘅，真係唔錯。呢個芒果冰淇淋咧，哇打卡送嘅，非常之好味啊！另外咧有個話梅嘅菠蘿冰，呢個都唔錯喎，OK 嘅。薯片點賣啊？成支香咁賣俾你啊！呢度係大東海廣場，哇幾遼闊！點解間酒店先？好，我哋入去攞房啊！好似抽盲盒咁，抽到你就發達。眼罩，口罩有喎，同埋紙巾都有喎，仲有手套都有喎。好，紙巾有啦。好，我哋抽乜嘢咧？影俾大家睇先。哇，原來係呢啲啊！嚟到呢間酒店做個 room tour先。嗱，首先嚟到呢度一望一望咧，係哇呢個咩缸嚟㗎？企缸一個。企缸啊！呢度咧廁所，乾濕分離喎，廁所呢邊。好，洗手盆喺呢邊有杯嘅。哇！喺呢度仲有呢個水，好多支水喎。兩張床，我哋3個人，正喎，一張雙人床，一張單人床。望企骨子下，電視機幾大啊！我哋要求呢個海景房，哇！我哋即刻望一望個海景先啊！哇，係，點開門咧？哦，打開個門，睇下呢個海景房得唔得先？哇，感受到個熱力，有張凳仔坐，有張台仔。好，出邊咩環境？望望先。哇，係，正喎！嗰度有泳池喎，有天台有泳池嘅。望出去，哇！呢個景幾正喎！仲有湖形嗰間酒店啊！隔離嗰邊咧係咁樣湖出嚟嘅喎，都幾靚喎！喂，收貨啦，有呢個景，我哋真係冇乜問題㗎 ，OK 啊！望下張床幾有誠意先，嗱呢個公仔，哇！呢隻有隻天鵝喎，都幾有誠意下喎。OK， 滿意。撳鐘開門，好似有嘢攞咁喎，撳個掣打開先。哇！呢份水果好正喎，多謝你啊！Thank you 晒，再見，拜拜。喺酒店安頓完之後咧，我哋即刻第一個行程就去鹿回頭，咁咪夾呢個網約車，再轉呢啲電瓶車往返，咁就可以去到景點噶啦。
鹿回頭幾靚喎，風景靚啊，幾好景。見嗰個鳳凰島幾靚，再行前啲，呢邊風景都好喎，正啊！好啦。睇清楚個景點，哇，都幾靚喎！另外望過去咧，真係好多人啊，好似去咗行街市咁多人咯。遠處咧就係電瓶車嘅總站啦。望翻出面風景咧，最搶眼都係個鳳凰島。睇下個近鏡，都色彩繽紛，好靚噶，係真係。非洲嘅風味登陸中國，佢話廣州餸喎，我而家整緊啊！整緊得唔得先啊？得唔得先？有冇飲先？佢落咗啲蜜糖喺度，係咁搞，咁有啲蜜糖味嘅，有啲渣，有啲裏邊嚟講啲啫喱，有啲粒狀嘅核。咁啊，食落加啲蜜糖都 OK 嘅，唔會係好，唔會係超好味，但係又幾特別甜甜地嘅嘢。咁不妨可以試下嘅，15蚊至30蚊一個。咁啊，勸你都係試15蚊試試嘅味道算。個夜景先。開完鹿回頭咧，我哋去第一個夜市先芒夜市，睇下有咩食，有冇咩買。哇！場內咧就好多海鮮檔啊，多到不得了。咁亦都好多人流啊！嗱，睇到好多食客坐喺度係食海鮮。嗱，你見到咧，嗱，台都叫一大盤嘢嘅喎。咁全部都係海鮮嚟噶啦，嗱，呢度一堆海鮮，嗰度一堆海鮮，嗱，個個都嗌晒手度係咁嚼啊！嗱，海鮮檔咧就喺呢度啦，自己叫啦，睇乜就叫乜啦。嗱，見到其中一盤咧，嗱，幾大盤，乜都有，雜不楞。嗱，叫咗個花甲粉，睇下先，嗱 OK 哦。咁另外咧就叫咗個椰子飯，就試下佢啲特色嘢啊！食落咧就純粹有椰子味嘅飯咧，咁係啦，就椰子味嘅飯啫。咁你要諗啲餸先可以食到 ，OK 啦。呢間鋪頭叫咗10蚊嘅椰青，嗱咁大個嘅。嗱，見到個海螺公，嗱我就坐呢邊嘅啫，喺嗰邊叫過嚟有個牌，咁啊叫咗個淨蝦粥。嗱 OK 啦，啲飯係幾腍嘅，啲蝦咧，差少少啦。遊走呢個夜市嘅食肆咧，大部分都係食海鮮噶啦，咁當然係遊客咁嘅價錢啦。咁啊，仲有其他咧，就係有啲燒蠔餅啊、椰青啊、凍飲啊嗰啲啦。
大致上係咁啦。食完嘢咧，行出嚟咧有嘢買嘅呢個夜市，主要都係手信啊、啲貝殼嗰啲嘢啦。咁你就係欣賞下啦。傳統啲啦，嗱啲冰箱貼大把嘢你揀啊！嚟到海南島啊，風土人情都唔同喎。嗱，和尚都可以溝女㗎，嗱幾特別。香港真係未見過喎。夜市方面咧，香港雞蛋仔咧叫嘅，普通一個普通嘅雞蛋仔12蚊，加埋雪糕就25蚊咁樣咯，就係咁樣樣。呢邊啲食店咧就模仿呢個台灣嗰啲嘢喎，有個魷魚啦，仲有呢個蚵仔煎啦，同埋呢個蝦滑啊，好得意喎！燒生蠔有20蚊5個頭先嗰10蚊1個喎，行下又平啲喎。我知道了。菠蘿炒飯啲地道嘢食條掃街可以嚟呢度啊。觀察咗一段時間咧，呢度嘅外國人咧就主要係俄羅斯人啊。俄羅斯人咧，唔知係咪嗰邊係凍嗰頭啦，特登嚟到中國最南嘅地方，即係避寒啦嚇。咁呢個俄羅斯人俄文都見得到嘅，咁比較多啲。其他外國人就真係少見啲啦。夜晚11點，哇，仲好多人喎！我哋返酒店啦。早晨啊，第二日嘅早上，已經有音樂聲啦。我哋住呢個三亞珠江花園酒店，我哋由呢個2樓一行出嚟咧，有呢個扶手電梯直通呢個沙灘。呢度咧就有個專用嘅人面識別嘅嘟我哋房卡嘅通道，跟住行出嚟咧就係好靚嘅沙灘啦。咁我哋轉頭行翻去都係經翻呢個通道啦，咁亦都拍翻房卡就可以直接翻酒店噶啦。哇！喺海景呢度，呢條街單程路左邊就海景，真係有啲芭提雅 feel 喎。但係呢度使人民幣，同埋呢個係講普通話，易溝通啲喎。一嚟到嘅3公號嘅航空母艦明擺喺度，好，我哋入去泳池，有咩玩先啊？9樓個泳池，大家睇下先。哇！天與海咁喎，唔錯喎。呢度3樓咧就有個泳池，咁咧由沙灘凳坐下咁樣嘅，好舒服。跟住我哋搭網約車去一個天涯小鎮嘅景點。天涯小鎮其實都係夜市咯，好多嘢食賣，都係類似台灣嗰啲小食咁，嗰啲都有。幾得意！好，望出去咧，一直行到出邊就見到嗰個沙灘啦，已經見到有間海南文創伴手禮，我咧就買咗呢盒香脆蛋卷，呢盒香脆蛋卷咧就係買3送1啊！好，買咗4盒，有個袋幾靚仔，好做手信啊，返香港靚啊！到天涯小鎮呢度，呢個 icon行出去就應該係沙灘啦。好，由天涯小鎮落到嚟啦。
咁咧呢個攤咧就唔好大嘅喎，唔知係咪水漲嘅關係咧？啊，咁企滿晒人嘅呢度都，咁啊好多人咧喺度遠處玩嗰隻水嗰隻遊戲啊，咁啊好多啦間，比較多人啊，沿途都有啲酒吧咁喎，有啲旅館，沿途都係呢啲嘢，好多水上活動。玩水玩得好開心喎，見過啲水啊！天涯小鎮呢度實在太出名啦，咁啊一定要嚟一嚟。但係咧，哇，好多人，個餐又細，通街都係啲坐嘅地方啊，嗰啲凳啊，全部都好商業化嘅地方啊。好，我哋到此完畢，我哋走啦。天涯小鎮之後，隔離條街一樣係天涯小鎮，一樣咁遠景嘅。行完黃龍街，另外一條黑龍街，仲有條青龍街。呢度總之就好多小店啊，俾你行下，咁啊好多嘢食嘅。買零食找一味啊，好似啱香港上市。香港好難揾到呢間超市啦。呢度嚟講咧，哇！總之超市咁多嘢賣啦，間超市都好乾淨、好企理同好大喎，揾到周杰倫做代言人嘅喎，哇！應該都幾有體面啊！我哋香港人都去開深圳㗎，深圳唔覺有呢間嘢真係好整齊，啲嘢又賣得好平下，嗱40幾蚊，但係講得係500克啊，咁啊你可以成個船堆翻去。幾多嘢選擇下嘅，零食嚟講呢度咧唔愁揾到嘅，杯麵啊嗰啲更加有啦嚇，好多零食嘅嚇，冇中意食零食嘅朋友，哇可以呢度逛下啦。舉例一個水果杯咁計7個9，咁知佢都話埋俾你聽，平均一個咧就1個3毫2人民幣，咁就有個有水果喺裏邊嘅水果啫喱啦，抵唔抵咧？翻嚟香港研究下先。行到腳軟，一個129蚊，見到個嘢正圓圓，入去捻翻隻腳1個鐘先，腳仔軟啊！去完天涯小鎮咧，翻酒店嗰邊，都係去翻大菠蘿店嗰度咧，揾咗間四季椰子雞火鍋，咁啊純粹醫下肚，啲牛肉都幾企理，叫咗個套餐。早晨啊，今日係第3日啦，落嚟酒店食早餐。呢度有啲非物質遺產嘅表演喎，即下嘢俾你睇。好，我哋入去食早餐先。琴日都嚟食過嘅，不過未得閒影啫。咁啊，一嚟到呢度咧，就有個彈古箏嘅表演，現場㗎，好有型㗎。好，睇翻食嘢先。一入到嚟咧，有麵包嘅呢度。咁主要咧就係啲麵包啦、蛋糕啦、刀粒啦，同埋唔同嘅甜點、嘢飲，有啲奇異果汁、果汁等等。望過嚟呢邊咧，咖啡啦，咁啊有豆漿添，咁啊仲有啲粟米片。另過嚟呢邊一睇，哇！啲葉點麥埋有雞蛋啦、茶葉蛋，同啲炸卜卜脆嘅雞啊，咁啊基本腸仔啦，熱食啦，有啲茄子啦，傳統一啲嘅菜啊，亦都係炒飯啦，或者炒啲麵啊。呢邊咧就係粥嘅，咁啊望落都有3碗粥啊，有白粥啊，有啲有味嘅粥啊等等啦。咁啊啲餸粥嘅嘢就喺側根嗰度嘅。睇翻呢度啦，就係啲廣東嘅點心啊。咁呢邊咧就係淥麵嗰啲啦，淥河粉啦。咁啊呢度有啲生煎包啊，咁你睇可以自己攞啦。賣相都唔錯啊。
咁呢度咧有呢個豆腐花㗎，嗱，咁啊啲黃糖啊或者係啲糖漿隔離攞啦。行過去呢邊煎雞蛋，正路啊！咁啊裏邊咧亦都有啲綠粉麵嘅嘢啦。咁有啲丸啦，俾你揀啦。咁呢度咧蒸腸粉喎，咁啊自己攞啦。跟住清真餐廳望真啲咧，都有啲清補涼啊，啲綠豆沙甜品嘢喺呢邊。呢度咧仲有啲日本嘅手卷物啊，河粉。呢度係沙律花啦，茄子、沙律菜自己嚟。咁啊最傳統啦，有啲肉俾你揀啦，雞肉啊、薯條都有。咁呢邊係水果，都齊全嘅。咁啊仲有啲乳酪嗰啲啦。呢度好特別，有啲香檳酒俾你飲啊咁樣嘅，攞翻杯啦。炸薯條，漢多士，咁啊仲有啲麵包啦，剝咗個彎噶啦。咁啊，飲咖啡就呢邊啦。咁啊，記住呢個行古箏嘅，佢行開都會繼續播嘅噃。另外呢個攤檔咧就係棉花糖啊，幾多人排？小朋友最中意啊！嗱，小朋友拿住棉花糖走噶啦。咁啊，仲有呢個爆谷噃。咁啊，想食就行過嚟呢邊啦。咁已經係 walk 咗個 round 俾大家睇下噶啦。咁基本上都好齊全嘅國際食品啦。好，今日我哋嚟到三亞龍船旅遊中心，我哋 book 咗12點鐘嘅船，每日都有3班船，9至12、12至3、3點至6點，玩3個鐘啦。咁有啲咩玩呢？首先你裝咗呢個團之後呢，佢一定會送你一個水上單車，佢哋揸嘅，咁都冇壞嘅，佢哋真係高手嚟嘅，揸得好快。咁你哋係坐後邊，咁我有大約係少少時間俾你兜個圈咁樣咯。咁啊，都幾刺激，幾好玩嘅。個簡介嗰度咧，呢個團咧就會包埋你釣魚。咁啊，有人釣魚嘅，我未見到成功釣到一條魚上嚟啊。咁仲有卡拉 OK 嘅，咁啊，我又見唔到人唱，因為個倉都幾逼下嘅。咁啊，臨尾見啲職員唱兩句有嘅，自己娛樂自己啦。咁啊，去嘅過程而家都影俾你睇㗎啦。咁去到海中心嗰度點咧？咁首先俾你即刻玩咗個水上電單車，佢哋揸嘅，好刺激嘅。跟住咧就有一啲叫做自費嘅項目啊。咁啊，陣間俾個牌你睇就知啦。嗰度好多自費項目，亦都好多嘢玩嘅。要刺激嘅團友一定揾到你要玩嘅嘢。咁啊，放低幾百蚊啊，至過千蚊都得嘅。咁啊，個表咧，而家俾你大家睇睇。咁近睇呢個鳳凰島，好海景先。哇！呢個遊艇100零蚊，出嚟睇海。OK 啊！哇！好快喎，閘仔，靚彎添喎，會反㗎。望過嚟呢度咧，啲人咧玩潛水就喺嗰度，喺艇嗰度咧着晒啲潛水衣就喺呢度鳳凰島嘅側跟玩潛水啦。係啊，比加超都有一個玩緊啦。嗱呢度玩水上電單車咧係唔需要換衫嘅，笠件救生衣，原裝衫嚟，原裝衫去，原裝衫返，你係唔會濕身嘅喎，奇怪嘅喎。
真係高手啦！啲人係着翻正常衫，唔使換泳衣嘅，好快好刺激。頭先玩咗個 round，好正啊，鹹到飛起㗎！呢個玩緊直立板啊，直立板有冇留意佢啊？着裙玩直立板啊！平時都換件泳衣啦，咁啊，真係呢度真係好得意㗎。呢個自費項目幾勁，跌咗落去喂，升高啲嚟睇下，哇！有翻咁高，又低又高，咁樣咯。勞斯萊斯你就唔會揸啦，香港，哇！但係呢度咧喺海上可以自己揸勞斯萊斯嘅，幾有型，哇！喺定緊彎添啊！哇！又去啦，水上行車啊，唔係水上行舟啊！哦，喺隔呢個頭睇唔睇到風景啊你？哦，去咯，拜拜！呢度好多比加超啊，一定有架比加超喺你隔離啊！離遠有一架，呢度一架，嗱，擘眼睇有3架，嗰邊咧話黃色法拉利啊，仲有就係有個頭先見到個哪吒添，哪吒係咪拍海龍王咧？好多遊艇，立眼又有一嚿藍色嘅類似勞斯萊斯嘅物體經過啦。哇！呢度海上已經咁多名車嘅，海南島呢度真係犀利。直立板咧唔使擔心，呢個小朋友嚟嘅，小朋友都玩到，唔識滑水都得嘅，冇問題嘅。呢度個個都識滑水嘅，睇下呢度，呢個未起身喎。個船咧就會停喺海中心一段時間嘅，3個鐘頭，哇！咁快就到啦嗱。咁啊，頭先潛水嗰班咧翻嚟啦，潛水梗係要換泳衣啦，但係玩其他水上活動唔換都得噶噃。你是幾號啦？你倆都是2號是吧？好啦，總結呢個遊艇嘅項目嗱，我哋120蚊，咁啊嚟到呢隻船嗰度咧，咁就玩咗1日行。咁啊個船嘅倉係咁嘅樣，咁啊包埋水果啦、嘢飲咯，咁咧就送一個係人哋架嘅遊艇咯，咁啊兜咗個圈都好刺激嘅，咁啊唔使自己揸嘅，其實佢哋揸咧一定高手過我哋揸，揸得好快，好拋到彈起，自己揸冇咁快。亦都唔需要追求自己揸啦，因為佢真係揸得好快，揸到彈起，應該好滿意嘅。咁有呢個遊艇可以俾你釣魚啦，同埋去到呢個鳳凰島呢度睇風景啦。咁呢度都個120蚊咧，包埋嘢飲下，咁都值回票價嘅。咁啊，使你3個鐘頭嘅消費就 OK 啦。好，報道完畢，有興趣就上嚟玩啦。好啦，3點鐘啦，咁啊好快啦，咁我哋回程啦。咁啊沿途咧呢度咧望去到仲都係玩緊水上活動嘅，遠處咧就望到啲飛機升降添㗎，呢度好開揚嘅。
呢度真係好奇特，即係全部好多船同一時間返碼頭，所以見到呢個百鳥歸巢嘅感覺啊！越近碼頭咧，呢個感覺越強啊！因為已經好多船同一時間要返碼頭接第二班客。目測咧，呢度咧應該有幾百隻船咧，船頭方向全部向碼頭，同一時間一齊衝去碼頭啦。你好啊，哇！呢度就係海南嗰個 CDF 嘅免稅摩啦。好，睇一個地圖先，我哋入去出下睇下有咩買先啊。呢個地方都好大喎，中意 shopping 嘅朋友免稅啊！呢度海南免稅區，應該揾到你中意嘅牌子同埋貨品啦。睇翻啲小冊子咧，呢度除咗可以俾你寄存行李之外咧，你買完嘢咧，仲可以費事係攞喺手，送到去你個酒店都可以啊嚇。咁我知嚟又可以，走又嚟呢度買嘢又可以，總之方便啦。睇下好似港都道咁啊，名店啊，入去都要排隊啊，一間係咁，兩間都係咁。排隊入名店啦，行完一區又要經呢條路，行下入去呢一區啦。哇，好大下呢度，真係幾大下㗎，腳仔遠啊！遠處係見到亞特蘭蒂斯酒店，呢個係頭先嗰區 shopping 嘅地方。咁我哋沿住條路咧，就行過去另外一個 shopping 嘅點啦。總之就目測咧。應該係大過，一定大過東京嗰啲歐力㗎啦，好誇張啊！呢度大到，睇呢間鋪頭，真係以為去咗迪士尼添啊！呢度以為，咁啊啲迪士尼嘢賣嘅，原來呢間鋪頭都好，繼續血拼啊，各位！入到嚟間鋪頭咧，真係去咗迪士尼咁喎，好多啲公仔賣啊！So loud as the hours pass, we're gonna do it all again. We wanna chase the night, wanna dance to the light, pull the stars from the sky, just two hearts running wild. Never sleep, never stop, as we shout from the top. We're gonna be.行到出邊咧，望翻入邊，哇！全部都係啲食肆嚟嘅，大大小小食肆。再望翻出邊咧，環境都唔錯啊，鳥語花香啊！係啊，由朝行到晚啊！行到腳軟啊！望喺呢個遠處嗰度，見咗間翠華嘅，係啊！除咗深圳之外，海南島都有翠華嘅。行下咧，仲有啲水幕啊、噴泉啊、燈飾睇下咁樣。
呢度都幾好氣氛嘅噃。睇返個夜景非常之優美，呢個塔都幾有型㗎吓。咁而呢條天橋咧都金光閃閃啊，好光猛嘅，環境係好舒適嘅。嗱，遠處就亞特蘭提斯酒店啦。嗱，搭 shuttle bus 嘅朋友行完之後咧，就嚟到呢度，邊度落車邊度上車。呢度咧就好多人喎，但係因為好多人都會搭車嚟嘅，咁啊一巴士度就一擁而上㗎啦，咁所以 check 清楚你嘅巴士號碼啦。又嚟到大菠蘿個商場啦，咁我哋今日嚟咧就係要去食虎婆香草鴨啊，咁啊大眾點評嗰度推薦嘅，咁入到嚟門口咧又要等嘅，次次嚟經過都見到等。咁但係見到好多啲大陸嘅明星咧就嚟呢度打個卡啊，食個嘢咁樣嘅。咁啊，推介分數都唔錯，咁我哋入去等等啦。咁另外門口咧仲有一啲乾果啦，同埋嘢飲啊，可以俾你試食㗎。咁我哋等等位先，轉頭有好嘢食㗎啦。等咗一陣，終於有位啦。嗱，呢個就係虎婆香草鴨啦。見到上啲鴨紅都唔錯嘅。另外呢個葱油餅啊，推介喎，幾脆好味。打卡咧就送豆腐花領。嗱，呢個鴨肝醬葱油小餅，哇，佢係好脆嘅，食落好 match，呢個值得真係推介好味。咁你食咗呢個虎婆香草鴨，哇，啲汁啊炆得好溶郁，炆得好好味嘅，好特別。呢個咧就係鴨雜啦，咁啊你當去牛雜咁食就得啦，裏邊好多內臟啊、豬嗰啲，咁啊 OK 嘅。黃燈籠醬配小肥牛，哇，呢個 OK 啊！另外阿姐咧就同你俾啲牛丸落去，跟住再加啲菜幫你整埋。咁阿姐就同你攪下，跟住同你倒啲汁落去。佢同你攪一攪之後咧，就同你冚蓋，冚完蓋之後滾咗啦。嗱，好似而家咁。跟住咧就跟埋一碟響鈴俾你啦，話呢個套餐都幾抵食。跟住頭先食過啲嘅牛肉 OK 嘅，唔錯噶。咁呢個套餐就非常之抵啦。最後一日朝頭早啦，我哋嚟呢度9樓游水先走啦。環境都唔錯，可以包場啊！呢個泳池真係要讚一讚啊！你有冇睇佢普通酒店泳池，通常都係俾你 hea 下玩下水，呢度係游水嘅。呢個池咧喺度都有50米嘅，好中意游水人好好游嘅，同埋風景又幾好。樓下呢個咧俾你曬太陽，俾 BB 仔玩啊！呢個係 hea 嘅咋，3樓呢個係 hea 嘅，上高嗰個游水嘅，不過適合時間喎，一早一晚啦。而家就啱食完早餐 lunch 到係曬嘅，不過今日咧就有啲陰天咁樣，唔係咁曬，但係個太陽又 OK 嘅。呢個泳池值得一讚，唔錯，靚景。大菠蘿商店裏邊有間叫洗面紅啊，冇下時間啦，先去機場試翻個60分鐘頭療先。古天樂做代言人應該穩陣嗬。
好，上機前再嚟呢間文昌老街筲箕飯再食多次先。嗱，呢隻乳豬頭上次未食過，而家食一食佢。咁啊打卡嘅就有菠蘿冰，嘢飲就免費嘅。糖醋石斑魚睇下得唔得先啊？哇，好快就食完啦！咁啊乳豬方面嚟講咧係正路嘅，脆嘅。咁啊嗰個糖醋魚咧都係唔錯嘅，有翻香港嘅質素石斑味添嘅。咁咧另外送呢個糖水咧雖然叫打卡送嘅菠蘿冰都有翻左右嘅質素。咁啊呢間嘢喺度 OK 嘅，可以嚟試下啦。海南島啲揮春咁樣貼嘅幾得意。仲有海南島咧係原來掛住紅色 banner 賣樓嘅喎，咁又幾特別。仲有咧呢啲巴士嘅側鏡咧顯示車嘅號線嘅。總結翻咧，咁我哋揀間酒店咧都係喺活動方面咧都幾正宗下嘅。咁我哋住呢個大東灣，咁好多人香港人咧就會住呢個亞特蘭提斯嗰邊嘅。咁嗰度啲酒店我就覺得會貴啲啦，咁同埋配套翻我哋景點咧，可能你搭車比較遠啲。咁鹿回頭咧就喺酒店附近嘅啫。咁天涯小鎮都搭咗成個鐘頭車過去㗎。咁如果係喺另外一邊咧，可能要搭2個鐘頭先去到。咁我哋嘅交通方面，我覺得就呢度都 OK 嘅。咁同埋啲夜市都唔會太過遠。咁啲食肆各方面夜市好同埋商場啲特色店都試過，都 OK 嘅，唔錯嘅口味都啱香港人嘅。咁我哋呢個新年嘅農曆新年4日3夜嘅海南島自由行呢，就喺呢度圓滿結束啦。咁記得訂閱我個 Arcade Channel， 裏邊有成200段片俾大家欣賞嘅。多謝大家，下次見，拜拜。